為賭博妻子離散嗰一集，然之後咧有印象啦。已經戒咗，跟住後尾揾咗錢。係唔係啊？我哋講啲嘢有啲作用喎，咁咪同老婆坦白咗之後咧，老婆幫我還清咗筆數入去，跟住我就決心戒賭。喂，真係有浪子回頭噶噃！然之後咧，而家我係諗住換部保時捷嘅911俾老婆。哇！好啊！喂，呢個節目開個光㗎。係兄弟，你短短1年裏邊，你揾咗一台911，你話俾我知點做到嘅？揾到啲錢全部俾老婆。冇咩行錢嘅業、咩渠道嚟揾？咪咯，汽車維修美容呢度咯，翻身起身，然之後即刻又開咗間分店，你話俾我哋知嗰個分店喺邊度嘅？南沙講個字出嚟啊！一個量係咪3個字㗎？係你嗰度洗車係幾錢一台呢？ 7座以下嘅係40，即係你嗰種盈利嘅模式係點呢？有充錢亦都可以單洗。即係呢個例子，我哋最終可以肯定嘅就話，只要唔沉迷落嗰樣嘢嗰度，就一定可以起翻身。對。咁但係你而家想問我哋啲乜嘢咧？想部911係想平咗佢？停咗台車佢，冇買山鞋。我即係後尾都冇買到部車。冇買到。即係老婆全幫佢。啊！真係執到啊，兄弟呢個老婆去你。邊揾啊，兄弟，好珍惜啦。對啊，唔怕儲到2個啊，真係呢啲。咩？唔係即係咩？大家往呢個標準，唔係呢個老婆真係好啊！真係。係你揾邊個嚟同佢對比啊？真係冇。嚇！落難嘅時候肯咁幫你嘅老婆係咪先？落難嘅時候肯幫你老婆唔仲多㗎啦。有，好多都好好嘅。有。使唔使俾 NG 嚟講？唔使你講，唔使你講你。係咩？好 OK。你嗰隻係衫係嘅咩咧？ 530 LI 搖曳運動版，23年1月黑色，公里數而家係幾多啊26000。我平嘅話就22到23。你哋應該猜到嗰間店喺邊度啦啩？我唔猜，冇必要騷擾你啊！係啊只要你過得好，你哋冇錯兩公婆感情一直鞏固落去，我哋都祝福你嘅。好。 OK，嗱咁啊，只要關注我哋嘅朋友過去佢哋嗰度洗車嘅話呢，佢都至少打個9折好冇？可以。評論區自己揾佢名啦。感覺上好似我哋呢個節目呢，就係早期嘅時候呢，同埋佢哋一齊成長嚇。係啊，啊，有啲係生仔啊，真啊，有啲生性啦。有啲都生氣嘅。係。即係關注咗我哋，即係一路以嚟都係即係當 friend 嘅嚇，都好榮幸同大家一齊見證。